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。咁話明簡易啦，今集梗係做啲簡單嘅嘢啦。出街食飯，如果你食開西餐嘅，可能成日都會見到餐牌上面有一道菜嘅，好普遍嘅，基本上差唔多間西餐都有噶啦。嗰就係薯蓉啦。今集簡易薯蓉。薯蓉咧有兩隻做法嘅，一隻就係開粉，因為其實有啲薯蓉粉嘅市面上，咁你就咁溝水咁就搞掂噶啦。另外一隻咧就係用成個薯仔去做薯蓉噶啦。今次嘅做法咧就會有別於你哋常見嘅，可能有啲做法就會教你先去咗皮啊，跟住然後將成個薯仔劈落去，或者切細佢劈落去，加快個煮嘅速度。但係其實留意翻，如果你要薯蓉好食嘅，就千祈唔好用以上嘅方法。點解呢？如果有睇過炸薯角嗰條片嘅朋友，你哋都知啦，薯仔裏邊最多嘅係水同埋澱粉。如果你要個薯蓉好食係綿嘅，一定要保留住薯仔裏嘅澱粉。如果你澱粉流失晒嘅時候，你個薯仔就唔會咁綿噶啦。即係等於我哋炸薯角咁，我要個薯角脆嘅，我就唔要咁多澱粉。所以我哋今次做嘅就會係個薯仔一定要連皮烚，先至可以將個澱粉保留住喺個薯仔裏邊，就唔會流失咗啲水分裏邊嘅。而家我哋要做嘅就係先將個薯仔洗乾淨咗佢先，洗乾淨咗外皮之後呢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步驟啦。先開火，然後加啲鹽落去。之後我哋就會加埋薯仔啦，要凍水落嘅一定要。可能會有人問，咁點解要凍水落啊？凍水落嘅原因就係慎防個薯仔會爆開啊。因為如果你個薯仔熱水先至擺落去嘅，一冷一熱，你個薯仔好容易爆開。爆開咗之後呢，佢入邊啲澱粉又係會流失晒喺個水裏邊嘅。凍水就係慢慢咁加熱，達至到佢溫度係一致，咁佢就冇咁容易爆開嘅。有樣要留意就係，當啲水熱咗之後，我哋就唔可以一味用大火去煮，因為咁樣個薯仔一樣都會爆開嘅。因為呢個係我試過嘅，有實證嘅，所以你唔好以為薯仔好堅強，其實薯仔係好脆弱。啲水而家滾啦，咁我哋咧就要轉翻做中火，等佢慢慢煮。最好個水溫係喺72度範圍以內啦，大概預要20至30分鐘左右嘅。因為你煮到成個薯仔腍晒啊，你個心咧都要腍埋嘅，唔可以話個心有少少熟咁樣樣，唔得嘅，一定要全腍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打出嚟嘅薯蓉咧，你就會有啲一粒粒咁樣樣噶啦。已經半個鐘啦，嚟攞佢上嚟試一試。我哋咧用支針拮落去，好輕鬆拮得入咧，冇阻力嘅，就代表得噶啦。因為你見我哋個薯仔咁大力少少散啦，已經就代表個薯仔完全熟透。跟住我哋就熄火。如果你想個薯仔係更加好味嘅咧，滗翻少少烚薯仔嘅水，打薯蓉嘅時候加埋落去打。點解要滗翻啲薯仔水上嚟？因為薯仔佢有好多嘅味道喺個皮嗰度。我哋烚薯仔嗰時個皮嘅味道其實有啲都已經落咗去水嗰度。你而家你聞一聞個水，其實都好大陣薯仔嘅味嘅。打薯蓉嘅時候，再加翻呢啲少少嘅薯仔水落去咧，你嗰個薯蓉就更加濃郁噶啦，嗰個薯仔味。咁而家我哋先將個薯仔沖一沖凍水先，跟住要做嘅就係將薯仔去皮。因為個薯仔好熱噶嘛，我哋會準備一塊布嚟煎住個薯仔嘅，擺喺塊布上度，跟住將個薯仔剝皮。你就咁扯出嚟，呢啲皮已經甩噶啦。因為其實係冷縮熱脹嘅原理啊！你個薯仔啱啱喺熱水嗰度煮完之後，你即刻用凍水撞佢咧，一冷一熱，啲皮咧就已經收縮同埋會爆得更加勁啊！呢個時候咧，你只要用把刀輕輕一扯，啲皮已經出晒嚟嘅，底下嗰定切咗佢，有似冷嘅位置咧都切咗佢。咁呢個完整嘅薯仔咁就搞掂咗啦。然後我哋要先將啲薯仔切細少少，因為你 blend 嗰時咧會方便到 blend 啊。切嗰時咧，其實你感覺到係啜住把刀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薯仔嘅澱粉仲喺入邊啊，好多嘅時候咧就會感覺到佢係啜住咗你把刀嘅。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成個薯仔攞去焗嘅，不過咧就會再需時多少少嘅，可能下次有機會做俾大家睇。你切得細啲咧，對你嗰個 blender 嘅負荷咧會減少嘅，因為其實打薯蓉咧對個摩打咧係好大損害嘅。點解咧？真實案例，我試過打薯蓉個份量多咗，喺多嘅時候咧佢會 jam 得好勁噶嘛，結果個摩打死咗。最後呢度就係所有嘅材料啦，你會有薯仔啦、薯仔水、牛油同埋 cream 嘅，基本上就呢4樣材料噶啦。先加啲薯仔落去先，又開始 blend。呢個時候咧，你會見到開始已經 jam 得好勁，因為呢啲就係薯仔嘅 starch 嚟噶啦。先刮翻佢落去先，
然後我哋先落50ml 嘅薯仔水，再 blend blend， 然後落100g 嘅 cream 最好係擺過喺室溫一陣嘅，唔好係雪櫃攞出嚟即刻加落去，薯蓉咧就會冷卻咗咧，就會好難打到去變好順滑噶。俾大家睇睇，嗱你睇好似粉團咁樣樣嘅已經個黏力，再打多一陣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落埋啲室溫嘅牛油，同埋落2茶匙嘅鹽，再 blend。而家差唔多啦，如果見到係好 smooth 噶啦，好順滑，同埋而家好結身啊，因為佢啲 starch 咧出晒嚟啦已經，咁而家就好似咧一劈泥漿咁樣樣噶啦，啲漿糊咁而家，見到仲有少少係未打得勻嘅，其實你可以繼續打落去嘅，但係要視乎翻個摩打嘅程度啦。屋企嘅攪拌機同埋商業用嘅攪拌機咧，嗰個力始終係有分別。用家用機去打嘅話咧，如果你長時間係咁打落去咧，佢對個摩打嘅損耗係好大。因為太過結啊，有機會會過熱或者個摩打會打散咗嘅。要視乎翻，如果你真係要好似絲絨一樣咧，你可以等一等，等個摩打攤一攤再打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呢個程度都可以㗎。喺屋企裏邊食嘅話，再打多一陣啦。我哋希望個 blender 捱得住啦。俾大家睇睇啊，一個好滑、好 creamy 嘅薯蓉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好簡易嘅薯蓉咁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試一斤啊，而家個薯蓉係張住個口嘅，所以漿糊咁樣樣黏實晒，之後咧佢自己融化晒，會化開晒噶啦，係好神奇嘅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